各位梁廚美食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梁師傅。今日咧煲一個咧養肝滋陰呢個明目嘅湯水。嗱，咁有呢個石斛啦，呢個花旗參啦，呢個野生花旗參嚟。呢個仲有麥冬啦，有啲杞子啦，同埋蜜棗薑片咁樣嘅。燉咩咧？係會燉雞嘅。咁我哋首先嗰啲石斛、花旗參同埋呢個麥冬咧，用水浸一浸佢先，浸軟佢，起碼呢個要浸佢2個鐘頭嘅嚇。